喂，大家好啊！點解咧用十幾秒嘅時間咧唔出聲，淨係 close up 呢隻錶咧？因為我想講咧就係、Bulgari 嘅 Diagonal 嘅 Diver 咧，或者 Diagonal 呢個系列咧出咗我諗廿幾年。最有印象當然係哥哥張國榮咧戴個 Diagonal 嘅，我諗35mm 嘅自動錶啦，自動機械錶啦，日曆35mm，咁比例好靚啦，有一條好特色嘅帶啦。咁其實佢出咗好多唔同嘅膠帶啦，亦都有啲aluminium 即係鋁合金嗰啲啦。咁嗰啲帶咧其實別樹一格啦，係幾有創新嘅。咁但係我戴上去咧好奇怪就係鋼帶咧，我又覺得我隻手太幼咧又唔舒服。膠帶咧，我覺得有兩節嗰個屈曲咧又唔係我中意嘅嘢。咁直到有新嘅系列啦，41mm 嘅 Diagonal 嘅 Diver 啦，用上自家機芯啦。雖然咧大約咧同呢個2892差唔多嘅機芯，無論係性能上鏈效能動力儲存都相若，唯一佢唔同就係嗰個擺輪咧就雙護橋啦。上鏈系統嗰個 Volta 咧就用上 ceramic 嘅 bearing 啦。少少結構上嘅微調優化咗啦，但係整體上咧用又唔覺得有啲特別優勝嘅地方。咁反而咧個機芯咧，譬如你校日曆褪出褪入嗰陣時咧，又覺得好似冇 ETA 嗰種咁實淨嘅感覺，好似比較似啲係啲幼細啲嘅手錶咯。咁但係咧真係戴起呢條膠帶咧，我冇 expect 到條膠帶有幾靚啦。英文咧叫 vulcanized 嘅膠帶啦，佢就係類似天然同埋人造橡膠混合而成嘅一啲咁嘅膠帶。我覺得異常好戴，同埋咧佢有微微彎曲啊，即係類似如果大家玩過勞力士嘅 Oysterfix 咧就知道啦。你見到我啲咁幼嘅手腕咧完全好貼服我嘅，咁變咗咧隻錶唔焗身又唔黐手，但係就好貼服。異常舒服啦，加上頭先你見到個 close up 咧，其實啲錶咧做工咧，如果大家有玩過Solar Temple 淨係咩咧？我有幾個型號嘅類啲，即係似好多類似 Finessimo 咁樣，但係用上呢個系列嘅自家機芯啦。未去到個超薄機芯嘅嗰個殼咧，個打磨咧，其實如果玩過就知，無論 Index 同殼咧同 Grand Seiko 咧都差無幾嘅。咁同人哋咧啲錶咧係有估唔到嘅做工咧，其實咧如果大家有見過 GO 嗰個就叫做咩CQ 嘅話咧。佢打磨當然靚啦，但係我估唔到啲錶咧定價比 GO 平一半啊！但係咧做工嗰種紮實程度咧係不無多樣嘅。你見到個反光程度啦，啲直角拉絲啦、拋光拉絲啦、垂直嘅拉絲啦、好 sharp 嘅護橋啦，一個我唔記得係 ceramic 淨係瑪瑙石嘅錶冠啦。旋翼式錶冠300米防水，而設計上咧亦都好簡約嘅。Bulgari 喺頂啦，12點鐘位置啦，6點鐘位置係300米1000尺，正常應該999尺，不過因為可能係為咗 symmetric 或者順眼啦。日曆亦都係好濕薄咁樣做個同色嘅日曆嘅，咁變咗唔會有個反差啦。好大嘅 Maxi Dial 嘅夜光時錶啦，6同12嘅對比，劍針。波嘅行動秒針，整體設計咧，我覺得就真係無懈可擊啊！係咁戴上我16.25嘅手腕咧，其實啲錶咧係好貼服、好輕巧啊！隻手錶咧就大約係10，佢話有12係咪定10？我諗10mm 鬆啲嘅啫。我覺得就真係仲要薄過 Submariner 嗰啲啦。異常舒服。我 CQ 好似都冇咁薄，最奇就奇在 CQ 咧嗰個Gassuta Original 咧隻錶咧。就話200米，但係我感覺上咧啲嘢錶好似冇 CQ 咁聚手，但係佢話300米，但係你唔會知佢點做㗎啦。可能係防水膠圈嘅問題諸如此類啦。但係整體隻錶咧，如果定價4萬零蚊咧，當然你知呢啲錶全身都幾大折讓啦，見到甚至乎可能有時你見到唔同嘅人都會有賣啦。其實就好抵玩嘅，即係我未玩過嗰陣時就覺得呢啲牌子Bulgari或者就名過其實嘅，直至到係有 Finessimo 咧，我先覺得對佢有啲改觀。改觀係咩咧？改觀係覺得原來啲嘢即係呢個錶，呢個珠寶集團都有心做一隻錶喎。到而家睇翻咧，的而且確咧，佢嘅做工咧，老實講咧，比好多即係大家實打實啦，即係點講咧，都係用翻全新嘅價格或者二手價格去玩呢啲錶嘅時候咧，
佢嘅意外驚喜比我喺玩咧雕陀浪琴啊、天梭啊、美度嗰啲錶咧係高好多。咁當然咧售價可能都會覺得貴啲，但係其實係咪貴好多咧？其實絕對唔係啊！但係俾你個感覺咧，嗰種有少少高端牌子應該有嗰種高級感咧。甚至乎我想講喺奧米加咧，大部分嘅系列咧都做唔到嘅。好簡單，我做個對比啊。奧米加當然好正啦，300米 Seamaster M 啦，咁啊嗰個好特別造型嘅 bezel 啦，但係唔好擰嘅。咁啊錶咧雖然係用上自家機芯啦，8800啦應該係，咁啊但係咧就偏厚嘅。條錶帶咧 tap 落去咧，淨冇 tap 咧唔好大嘅。個錶扣咧伸縮扣又好累贅嘅。形成咧叫我急不叫座，即係講 spec 咧佢就無撚敵嘅其實，但係真係戴上去咧，竟然啊，全新價格我諗而家嗰隻 Seamaster 300M 咧有綠色啊，有白色，有黑色，有藍色，乜色都做晒㗎啦，有金有銅都做晒。但係咧你見到定價而家去到5萬蚊左右咧，但係全新3萬零蚊買到。咁啲隻錶啦咁計啦，膠帶鋼帶其實差唔多好遠啦，定價4萬零蚊。咁全身咧可能都係2萬鬆就買到，2萬頭添咯，我咁講，唔係2萬零幾啦，2萬2、3咯。我記得買呢隻嗰陣時全身好似都係2萬1、2定2萬2、3，我都唔記得咗啦。其實咁啊，我覺得就好大驚喜啦，甚至乎我覺得佢膠帶比鋼帶仲大驚喜。如果大家真係中意戴 Oysterfeld，覺得好大，唯一佢輸蝕當然啦，佢個 Pin Buckle 就冇一個 Guide Lock System 或者 Easy Link 啦，咁就享受唔到便利性。但係其實我覺得咧，呢啲咁嘅微調咧，一格半格咧。Pin Buckle 潛水錶咧仲方便仲好玩，加上佢條錶帶真係好大，佢冇 run in 嘅，即係一戴就已經好貼服㗎。大家見到咁啊，入邊嘅 in 咧亦都係有少少透氣嘅 pattern 喺度啦，變咗就唔會黏手啊。所以我覺得呢啲錶咧，即係如果你中意應該咁講，如果你又唔係好熟手錶，咁啊你又成日想買啲潛水錶，但係你覺得潛水錶唔好大，覺得厚啊、鈍啊、奪啊，又想要啲 stylish 嘅嘢咧，咁呢隻錶我記得出咗好多顏色嘅，有橙色。有橙色、有黃色、有藍色、有黑色，金鋼好似做過銀白色奶白面咁樣，即係好多形式啦。咁啊的而且確係真係抵玩咯！你問我，即係啲雖然呢個設計應該2016年設計，距離而家差唔多10年，但係我戴上去咧，佢有種時尚同高級嗰種感覺咧，係甚至乎真心講啦，我戴勞力士都未必有。咁戴勞力士有陶瓷圈之後咧，佢又變咗似係有啲高級感咯，即係成個感覺啊！加上佢有用個白柏金噴砂嗰個字啦，勞力士啲鋼嘅 Submariner 或者 GMT Master，咁而家都有高級感嘅。但係如果成個整體設計咧，你真係覺得你睇到勞力士睇到厭，玩到其他嗰啲 Swatch Group 嘅牌子都唔想再玩啦，好雷同啦。咁又覺得 Richemont Group 嘅嘢唔啱你心水。即係譬如 GO 啊，譬如 IWC 都好似冇出潛水錶啦，出啲 Aquatimer 好似都唔受歡迎啦。咁我誠意推介咧，大家試下玩下呢啲咁嘅 Bulgari 嘅 Diagonal 嘅 Diver， 絕對咧係有驚喜俾你嘅。個驚喜如果你就咁睇平面咧，睇相啊或者睇嗰啲廣告咧，你會覺得隻錶平平冇企嘅。但係你認真啲揸上手啦，無論厚度啊、嗰啲做工啊，啲DD 拉絲嘅做工，即係以前係 IWC 啊。GO 啊，嗰啲貴啲嘅品牌先做到嘅，而家你望下嗰種實淨程度，唔係真係我百力滋喺度鳩噏咧，就會覺得啲嘢錶好正。而係我戴咗好耐咧，啲嘢錶咧，我真係估唔到㗎，即係我買咗唔係好耐呢隻錶，但係咧喺呢個最近30幾度嘅氣温咧，我係連續戴佢都好多日㗎啦。比起其他錶咧，佢係有一種舒服自在嘅感覺啦，同埋咧望落去唔 cheap，但係又有啲 style 嘅感覺，即係有啲格啊，有啲型格我哋叫做即係。我明白以前咧，即係我當然好中意勞力士啦，但係有時戴勞力士咧最悶嘅地方就係一式一樣。雖然我認同佢實力係靚啊，但係即係如果所費無幾咧，有一種又唔同人撞錶，又有質感，咁啊 Mac Dial 嘅面盤做到 Diver 應有嗰種好專業嘅感覺，咁啊視受性亦都好高嘅，即係無論黑暗光都好咧。佢個面盤唔會反光啦，夜光夠大啦，暗黑嘅時候咧，夜光都係好充沛嘅。咁啊，綠色夜光嚟嘅，唔係藍夜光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夏天嚟講咧，或者去旅行咧，一隻咁嘅錶都係2萬零蚊咧，唔係好貴，又唔係好平啦。但係比起戴嗰啲一式一樣或者大集團所做嘅潛水錶咧，我覺得有誠意好多。咁啊，大家不妨喺世界各地或者香港搜尋下睇下有冇呢啲錶啦。即係我覺得係冇買錯嗰啲錶，即係。我冇 expect 啲隻有幾靚，即係我記得我一齊買嘅呢隻同埋隻
Diagonal 嘅 Magnesium Chrono，但係我承認我戴呢隻更多個 Chrono，因為我覺得佢嘅感覺再硬朗啲，同埋鋼錶咧感覺帶出嚟咧係更加實在嘅感覺。Magnesium 咧，我通常就係會係夜晚食飯咧 fashion， 即係襯得靚仔嗰陣時咧先會戴嘅錶。但係相反咧，而家夏天 T 恤牛仔褲咧，我戴呢隻 Diver 咧係多過隻 Magnesium 嘅。咁啊，今日咧估唔到隻錶咧都可以講到10分鐘對佢真係愛嘅感覺，的確唔錯，好正，冇後悔入手。即係你衰都知全新入手啊，有啲勇氣啦，因為以用咁嘅動態收藏咧就蝕得金啲，但係有閒錢咧，同埋我都覺得我而家買咗好多，其實10000、20000、30000嘅錶買好多，但係我放嘅誘因咧係少咗，因為啲錶唔係太貴咧，所以冇乜動力去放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今日講住咁多先，祝大家有個愉快嘅星期五同埋愉快嘅週末啦，拜拜。